好啦，嚟到第26題啦，高難度啦。咁啊睇咯喎，有兩條線，咁我畫佢出嚟先啦。留意佢哋係平衡嘅，因為大家咧個斜率咧都係-9/12，樓下呢個係-12/16，大家嘅斜率都係-0.75啦，咁啊要小心啦。好啦，咁啊畫噶啦噃，我哋大概畫呢咁樣嘅樣啦。注意樓下呢條咧係 L 嚟嘅 ，OK， 因為佢嘅 x-intercept 咧係-85/12。佢嘅 y-intercept 咧係-85/16，而 L 呢條線咧，佢嘅 x-intercept 咧係37/9，y-intercept 係37/12，呢個得唔得？咁你會話咧，呢個就係 A 啦，呢個就係 B 點啦 ，B 點。跟住有條 locus 就話咧 PL 係等於 PL 嘅，咁好經典啦，一定係中間插過呢條線啦，兼且咧。gamma 咧一定係平衡於 L 都平衡於 L 嘅，呢個得唔得？所以咧一定係啱嘅，一定係啱嘅。好啦，跟住就問啦，呢條 locus 係咪 perpendicular to AB 咧？係咪 perpendicular to AB 咧？咁我睇噶啦噃，佢嘅 midpoint 即係佢嘅縮啊，頭先撳咗係-0.75啦。原因係因為佢係-9/12，得唔得？佢係-9/12。咁 AB 嘅縮係咩啊 ？AB 嘅縮咧就叫做打橫行咗37/9，打直行咗-85/16，再負咗佢，真係冇料到。AB 呢條線嘅斜率就係咁樣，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咁佢嘅斜率咧，大概就係85/16啦。OK， 再除37/9啦，佢就係1.2922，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咁我睇下啦，乘埋 m 係咪等於-1啊？試下啦，乘以-0.75，乘埋發現佢係-0.969，唔等於-1，所以咧就 not perpendicular 啦。咁2就錯啦。好啦，第3點就問佢係咪 the midpoint of AB， 佢係咪 the midpoint of AB？ 咁結論就一定係嘅。記唔記得我哋就學過一個 theorem 叫做 intercept theorem 咧？ intercept theorem， 咁如果係咁嘅話咧，我哋會話一旦呢兩條邊係相等，兼且係要平衡晒嘅話，兩條邊相等加平衡，佢哋就會得到另一條邊咧都係相等嘅，就係呢兩條邊都係相等噶啦。一旦呢兩條邊相等，只能夠證明呢一點係 midpoint，which gamma passes through， 得唔得？所以話咧3都係啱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個眼爆嘅話，冇人阻你嘅，嘥自己時間啫。好啦，咁答案咧就係 B， 答案就係 B。